年開始，人類已經發現喺3500年前以希伯來文寫成嘅舊約聖經之中，隱藏咗人類最神秘嘅拼字遊戲。只要每隔一定字數抽出字母，就可以組成有意思嘅條文。內容包括第一次世界大戰同二次世界大戰嘅準確年份，愛因斯坦嘅出現，甘迺迪同以色列前總理拉賓遇刺嘅時間，唐山大地震、神戶大地震，甚至現任美國總統克林頓嘅名字。有人相信聖經中隱藏嘅密碼包含人類嘅過去同未來，只要完全解讀，就可以預知世界末日嘅一切。未來啊！唔好咁啦，老闆娘講過啊，人唔係一出世咧就乜都識嘅，況且黎樂到今日先啱啱滿月啫。我知道有性，佢就因為嬲緊我，所以你個抱都唔喊，我一抱就喊。就係因為佢咁有性啊，你先唔可以放棄，你更加係俾佢知道你係佢媽咪，你好錫佢嘅。嚟啊，試多一次啊！俾我抱啊！乖哦！不如攞開背先，你幫我沖涼啦。乖，嚟落乖，嚟落乖，洗完白白舒服晒啦，係咪咧？幾舒服？哎呀，有冇事啊？睇過？黎樂啊，你睇下你啊 ，Auntie Mi 點樣整親你咧，冚親你咧，你就喊都唔喊，你媽咪抱你一抱啫，就喊到拆天咁樣，你咁樣唔得嘅，知唔知啊？大家要改嘅，知唔知啊？先生，想飲啲乜嘢你？是但啦。咁緊張嘅你個樣，面青青咁俾人追入嚟。唔係人啊，係鬼啊！好似你捉鬼。我間電視台每晚都有人好似發咗癲咁，有人話係鬼上身。實收冇折頭，38000套餐，先收一半，試完之後收埋另外一半。咁我都可以放心啲。你同馬小玲好熟啊？你揾得馬小玲幫手，你可以放心啦。自係嗰個女仔唔係馬小玲啊？咁係邊個啊？一個女仔，一個好似馬小玲嘅女仔。係咪你捉鬼？就喺裏邊。你係咪馬小玲嘅徒弟啊？你喺邊啊？我揾緊你啊！你揾我？想捉鬼就實晒，關你咩事？搶我單生意就關我事。邊個捉到鬼，咪邊個收錢咯。你咁樣唔係叫捉鬼，叫打人。唔好以為姓馬大晒，係要阻住我嘅，打咗先。
咁走係咁走咯，我都唔知我自己走佢呢條街嘅，跟住見到呢度有人咪入嚟咯。你肯定佢冇跟嚟？司徒，原來今日滿月啊！我特登嚟睇佢嘅。行開啦！縮咗水嘅。司徒本人，你做乜執我垃圾桶啊？冇人叫你跟住我我跟你，我睇住你咋？邊個喺醫院嗰陣時開餐啊？差啲衰咗啊！如果唔係我啊，你而家已經坐緊監啊！復生，你係邊個？第一次見。你落喺邊啊？喺裏面啊，不如同你入去啊！喂，我入去。喂，啲老人家話咧，幫 BB 仔戴肉眼可以定經，佢平時唔係成日喊㗎。唔係有咩事啊嘛？唔係啊，大咪話佢係全世界最好湊嘅 BB 嚟㗎。咪乖，我想抱下佢。你樂仔，記得認住我啊！我係你曾外公啊！1個月咁大個仔啊，第時一定高大過我。仲嬲天佑啊？有啲人唔可以忘記，就好似你唔可以忘記唐本正一樣。我努力緊㗎啦，我知有一日一定得㗎。未來，其實我唔試都知道失敗，因為我唔可以忘記珍珍。我諗起珍珍，我就想殺咗房天佑。只要一日我唔死，我係唔會原諒佢。算啦，未來姐姐，而家係司徒炳嘅血唔掂噶啦。如果唔拉大好友嘅話，就唔知做僵屍仲有咩目標噶。佢咁對你啊，咁你仲跟住佢？因為我唔想大好友多個敵人咯。而呢個敵人又係中意珍珍姐姐嘅。放心啦，我對付呢種人已經有晒經驗噶啦。當日大好友，我咪又係咁樣睇咗佢60年。好，我支持你。俾多個 double 啊！喂，唔好飲啦，中酒毒噶啦。做咩？仲當真自己係救世主啊？如果你唔再飲嘅，我話俾你聽，跟住你個男人去邊？唔該，你話俾我聽，阿個男人走去邊啊？我記得嗰陣時我行緊，仲落緊好大雨。當我終於忍唔住執隻嘢落垃圾桶。隻怪物跟住我係嘛？隻怪物有冇跟嚟我唔知啊，但係個男人應該冇嘅。你都會俾人打暈，邊個會打你啊？我都想知。我知。老闆娘，你翻嚟啦！你去咗邊度啫？好掛住你啊！成朝咧都揾你唔到。去咗書館買一本好緊要嘅書，跟住再買啲禮物俾你落。你真係見到邊個打暈我？頭先細路咧，放學生。係啊，係我打你啊！鬼叫你執我垃圾桶啊！我仲以為馬家啲人好巴閉添。想打馬小玲啊？未輪到你喎。咪以為條裙短個小玲姐姐係大晒喎！認唔認得佢係邊個啊？復生，你又識我？係我細妹啊！既然大家自己人落，唔好打啦，有咩坐低慢慢傾咯。有咩好傾啊？佢阻住我做生意啊！我係阻住你搶我單生意。我話知你，邊個捉到鬼就邊個收錢。你話係咪？係，冇所謂㗎，我冇所謂㗎。
OK，咁就簡單啦。邊個捉到就當邊個贏，由我做評判。好，咁我又同你玩下。咁玩好似冇咩意思喎，不如咁啦，邊個捉到鬼就邊個做師傅。咪咪啊，功夫未到家就等我教下佢啊。都好啊，反正冇咗個徒弟幫我執頭執尾。我都想加個條件。依家我啲人客走晒，邊個輸嘅唔該埋單。放心，埋單嗰一定唔係我。睇下邊個快。你輸咗啦噃？輸咩？你點做評判㗎？咁都睇唔到行捉鬼，話你知，隻鬼喺間包裏面其中一個人身上，一定係你。靠撞冇用啊！私人醒你兩招唔收錢，睇下呢度邊個腳踭唔到地。左頭左勢，飲埋呢杯好啦喎。有冇嘢問？衰鬼，再唔離開個男人身，我對你唔客氣。殺咗你，我罪人緊。立兵鬥者界陣停手，在前主席。我唔知點解你識請龍神，但係鬼魂未離身你就放龍，你係咪想連人都殺埋？要贏就唔理得咁多噶啦。我嚟問你，點解識請龍神？你係咪姓馬？關你咩事啊？邊個得閒姓馬？你輸咗啦噃！師傅嘅說話點可以唔聽啊？為咗捉鬼而殺人，根本唔配做我徒弟。你阿爸，我一定還翻俾你嘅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啱行開咗。唔該。啊，呢件衫咧好熟口面喎，呢條褲我都有條喎，連對鞋都係啊！你究竟係咩人？點解你可以睇到啲污糟嘢？頭先嗰個咪咪又係咩人？點解佢識請龍神？明知我唔答，點解仲要問？你唔答嘅話，我會繼續問。問唔到嘅我會問第二個。馬家嘅女人就係咁，細細代代都咁執着。你識我哋馬家嘅人咩？其實你細個嗰陣，我哋見過噶啦。我見過你？幾時？我都係姓馬嘅。翻去問下你嘅姑婆，邊個係馬叮當？
你講嘢都幾似我。咩事啊？好苦啊！點解啲人會飲啲咁難飲嘅嘢嘅？想飲醉酒係因為想唔記得啲唔開心嘅嘢。但係酒醒之後一樣都會唔開心㗎。人係咁樣噶啦，避得時得時啊嘛。後生仔有啲咩唔開心嘅，咪講出嚟咯。你哋信唔信有一個媽媽會想殺自己個仔㗎？乜你爸媽想殺你咩？點解佢要咁做嘅？你話咧？做咩無端端講我啫？講緊你阿媽啊嘛，係咧？咁點解你媽要殺你啊？我唔知啊。冇理由噶喎，點會唔知啊？你阿媽個腦有問題㗎？你話咧？不如唔好講啲唔開心嘅嘢啦。我好想知個答案啊！你講啊！我仔唔係普通人嚟㗎，講你唔會信啦。我信㗎，你講啊！你哋話唔想講就唔好問啦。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佢要我殺人，我唔可以唔殺佢。你因為唔想殺其他人，所以情願殺自己個仔啊！我唔想再講。咩事啊？咪嗰個男人咯，見到未來姐姐。唔關人哋事㗎，係我諗起以前啲唔開心嘢啫嘛。小玲姐姐啊，想問你大佬有啊？呢幾個月你有冇見到佢啊？幫佢揾個球叔。佢揾球叔咩事啊？個球叔收咗佢。球叔，收咗我，收咗我。我未必收到你。叫你收你就收啦！我真係唔知我幾時會反抗。我唔想殺人，球叔，我求下你喐手。點啊？大佬又會點啊？放天佑佢冇事，不過球叔真係死喺佢手上。大佬又係咪又控制唔到自己啊？咁球叔依家點啊？佢而家冇事，不過之後冇人再見過你大佬。佢要死嘅，應該直接會揾你。小玲姐姐啊！你哋去咗邊啊？你橫掂嚟到啦，不如飲埋嚟攞餐先走啦。我走先啊。小玲姐姐，冇事啊，冇心情飲酒啫嘛，走啦。真真，真真，真真，真真對我有事啊！點啊你？有冇事啊？點啊你？冇事。
玲，馬小玲 ，BB， 你睇下邊個嚟睇你？大咪啊，頭先坐度嘅細路咧，走咗啦。嗰個可能係利樂啊。你唔好咁啦，我哋一定揾翻利樂。點解利樂突然之間會變成咁嘅？我唔知係發生咩事啊！死啦！利樂而家究竟去咗邊啊？你放心，唔好亂諗嘢。真係越嚟越驚啊！你係唔可以喊，喊即係代表輸。未來呢個時候你唔可以輸㗎。你要知道，要做一個好嘅媽媽，就要付出一世嘅心力啊！夜啦，我哋返去休息啦。點解會有媽媽會殺自己個仔㗎？你點啊？救我！救我！救你？我點樣救你啊？救我！有人想殺我！殺你？又係你媽媽想殺你啊？等陣。唔好咁多事啊，光頭仔，因住連命都冇埋啊！你想殺佢啊？你就係佢阿媽啊，光頭仔！救命啊！叫咗你唔好走噶啦，咁辛苦嚟做咩啫？遲早咪死路一條。唔使擔心噶，我應承過你，我會救你噶嘛。我有冇你咁快啊？佢係咪僵屍嚟㗎？一時就咁勁，一時就咁渣。光頭仔，你老實話俾我知，係咪有人使你嚟攞翻條龍嘅？你啊，光頭仔！點啊？夠唔夠皮啊？呢位 uncle 可唔可以嚟多次啊？我學識啦！點解佢識㗎？佢點解會識㗎？佢好似即刻就可以學識喎，仲
講咁多做咩啊？追！喂，你冇事啊嘛？你會唔會死㗎？我冇事啊，生生冇易死㗎。雙雙，你叫佢雙雙啊？雙雙，你係咪眼瞓啊？如果係，你瞌陣先啦。嚟啦！嚟啦！嚟啦！真係你啊！太好啦，太好！哎呀，對唔住啊，冇事嘛？你好大力㗎，對唔住Auntie May，要你擔心。唔緊要，一個月大就識得叫我啦。佢是真係揾緊你㗎，我哋而家翻去啦，好冇？我唔想翻去啊！見到媽媽應該開心嘅，但係我一諗翻你我出世時候嗰啲事，我就會唔開心，唔想見到佢啊！利樂，你唔好咁講啦，未來聽到好傷心㗎。咁你知唔知道點解佢要殺我啊？我都唔知啊，不過我諗佢咁做咧，應該有佢道理嘅。咩叫道理啊？道理，即係一個原因，可以解釋到俾人哋知，俾自己知，點樣為之啱，點樣為之唔啱。咁邊度可以學到呢啲道理啊？睇書啊！我聽人講睇書學到好多人生道理嘅。咁但係要睇幾耐先學得識啊？咁啊，我都唔知喎。我想快啲學識啊，因為我冇乜時間噶啦。點會啫？慢慢嚟啊嘛。不過我都明嘅，有啲嘢咧，針唔吉到肉就唔知痛。呢句又點解啊？即係支針吉落你度就好痛，我企喺側邊睇住嘅咪唔痛咯。呢一啲就叫做道理啊！咁樣針吉究竟有幾痛噶？有冇嗰次你冚我個頭咁痛啊？哎呀，你記得㗎？對唔住啊，俾我睇下，有點睇翻。哎呀，冇事冇事，唔好凍親個頭啊，錫翻曬。Auntie May啊，你唔使唔好意思噶啦，你已經講咗好多次對唔住噶啦。你第一次咧，俾我見到你出晒牙仔咁笑咋？咁樣叫做笑啊？我咁樣就叫做笑啊？係咪真係咁樣啊？唔係，你呢個叫笑樣，真正嘅笑咧由心裏面笑出嚟嘅，唔係扮噶。由心裏邊笑出嚟啊！淨話嗰種感覺真係好舒服，好得意啊！梗係啦，你又笑多啲添啊！我都希望可以。嚟啊！我帶你笑餐飽嘅。嚟咯，識驚未？未啊，不如玩第二樣嘢啊！仲玩？嚟啦！你話想玩嘅，快啲行啦！喂，嚟咯啊！使唔使同你食嘢啊？唔使啦。啊，養你真係抵㗎喎，奶粉錢都慳翻唔少。對唔住啊，利樂，我其實咧覺得你需要一個真正媽咪多啲咯。你唔會甩 Auntie May 嘛？你都係為我好啫，我明嘅。嚟啊！你真係嚟攞？咁你而家認得我啦？你係咪仲怪阿媽？我唔知道咁樣係咪叫做怪，我就係知道每次諗翻起呢件事嘅時候，我呢度都會好唔舒服。如果我知道呢條疤痕係點樣嚟嘅話，我諗我會舒服好多㗎。
過去咗又唔想再睇。點解你唔肯講俾我聽啫？你明知個答案都唔肯講俾我聽，點解啊？我講唔想再講，你唔好再叫我講，你唔好再逼我啦。我唔係逼你啊，我只係唔明啫。我明點解你知道個答案都唔肯講俾我聽啊？點解啊？係咪如果我唔講俾你聽嘅話，你就唔會再認我做阿媽？係咪因為咁樣，所以我之前一抱你，你就會喊？係，因為你有你瞞住我，你唔講俾我聽，我覺得唔舒服，所以我唔想俾你抱。仲有，點解你要我同爸爸跟埋你一齊去死啊？好多嘢你唔會明，我亦都唔想再講爸爸以前嘅嘢，我唔想再提，你唔好逼我好唔好？你唔講俾我聽，我知你一定有你自己嘅道理嘅，我只係好想知道究竟個道理係咩啫。我承認我唔係一個好媽咪，但係如果你咁走咗去，你都唔係一個好嘅仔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，俾我學下點樣做一個好媽咪？你可唔可以跟我翻去，跟我翻去破嘅呢巴？阿 Timmy 啊，我哋走啦，陣間幫我買啲書翻去睇。我翻嚟啦，老闆娘啊，不如咁啊，你慢慢傾，我翻出去做嘢先。唔該晒大咪，過嚟啊！仲記唔記得我係邊個？你係叮當姨姨。而家咁嘅 size， 唔好再叫我做姨姨，叫我做 auntie 啊！叮當 auntie， 咁咪差唔多。等嚟睇下你啊，睇落真係幾似你爸爸，面尖尖，耳仔兜兜。叮當 auntie 啊，可唔可以講多啲我爸爸嘅嘢俾我聽啊？李樂啊，你成身污糟邋遢啦，不如沖個涼先好唔好？係啦，李樂，入去沖個涼先啦。哦，你識唔識啊？使唔使 auntie 幫你呢？唔使，我自己識噶啦。咁啊，記住咯，上上下下、左左右右，洗得乾乾淨淨啊！我見過你點沖涼，我學識晒噶啦。未來，唔通你諗住成世都唔同佢講咩？我唔知啊，我好想同佢講啊，不過我覺得我同佢硬係爭咁啲默契。佢係你個仔嚟噶，爭咁啲默契。我最初諗住等佢慢慢大，慢慢搵機會同佢講。我點知突然間大得咁快？你叫我點樣接受啫？我咩心理準備未有？唔通你想係成世都以為你係一個冇人性嘅媽媽咩？係冇錯，霍基呢不係一個俾人逃避問題嘅地方，但你已經唔可以再逃避。如果你唔再面對利樂嘅話，我即刻趕你出去。叮當啊，你就多幫忙我一次啊！你話過噶，我唔識教，你會幫我教噶。我對住我真係唔想再睇翻以前件事啊！你就當幫埋我一次好冇？真係唔應該立亂應承幫人。好，我就幫埋你呢次，但係以後嘅問題，你一定要自己去決定。冇事啊嘛。嗱，如果你冇事，飲啖水啊，最低就等我知道你死咗未啊嘛。你咁乖，你爸爸媽媽一定好錫你頂啦。我諗佢哋而家一定好擔心你噶。我係孤兒嚟㗎。你醒啦？真係好多謝你。邊度使多謝啫？哦，原來你發節嘅。你啦，沖完未啊？使唔使auntie你幫你啊？唔使啦，我自己搞掂得㗎啦。咁你快啲咯，因住痛親啊！哦，嚟啦，係你叫咗嚟啦。啊，係咧？點解佢哋要殺你啊？想偷咗我攞翻啲嘢啊！你放心啦，
有我喺度，我一定唔會俾人傷害你噶。點解你要幫我啊？因為你係我第一個朋友咯。朋友唔會拖我個。唔好再着大咪啲衫。Auntie 同你買嗰啲衫。唔該晒，叮當 Auntie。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睇嚟同你講嘢都唔使再轉彎抹角，就等 Auntie 考下你。你知唔知咩係魔星啊？係咪我出咗世之後就會有好多人死啊？喺好耐之前，的確發生件咁嘅事，所以佢哋就唔想俾我出世。但係你而家望我個樣，我似一個魔星咩？唔似。但係你知唔知？當你仲喺媽媽肚裏邊嗰陣，你令媽媽去殺人、去吸血，所以大家都以為你係。所以佢就想殺死我。係咪其他人條命緊要過自己個仔㗎？利樂，你唔想咁諗嘢。每個生命都係值得尊重㗎。係唔可以殺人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明啊？好，你唔明嘅，你殺咗我，使唔使借把刀俾你啊？殺你唔使用刀噶，不過唔使就不過，我叫你殺咗我，我叫你一手殺咗我啊！殺我啊！我唔會殺你噶。點解你唔殺我？因為你對我咁好，我唔捨得噶嘛。咁你而家明唔明白點解唔可以殺人啊？我諗我有啲明嘅。遲啲你再多啲同人相處，你就會明白我嘅意思。你媽媽就係因為唔想再傷害人，所以即使佢再心痛，佢都要喐手殺咗你。利樂，你話咁嘅媽媽，你應該覺得自豪先啱㗎。咁我爸爸咧？佢殺咗好多人，就連你契媽黃珍珍，因為大家都好唔捨得殺人殺死咗。所以最後，你爸爸係死喺馬小玲手上。咁我使唔使搵馬小玲報仇啊？咁黃珍珍應該搵邊個報仇啊？知道爸爸死咗之後，會唔會唔開心啊？都有少少。你未同爸爸傾過偈，未同佢見過面，你都覺得唔開心，更何況係你媽媽咧？但係你知唔知？佢從來冇怨過任何人，因為你爸爸的確係做咗好多事。佢係罪有應得噶，利樂。只要你知道每一個人係點諗嘢，你就會明白呢啲問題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啲解決唔到同埋唔想面對嘅事，你媽媽都唔例外噶。慢慢學啦。一杯 VIP 啊 VSOP 啊！喂，你未夠稱喎，邊個俾你飲酒嘅？俾佢啊！老闆啊，佢而家大個仔噶啦。嗱，利樂，你睇下呢一本書啱唔啱睇？唔該晒 NTV， 不過可唔可以幫我買多啲翻嚟啊？冇問題，聽日 NTV 成間書局幫你搬翻嚟。大咪啊，過去嗰邊睇下啲人客，仲有啲咩要啊？我今日學識咗笑啊！我出世嘅時候就學識喊，今日就學識笑。我都唔知我聽日會學識啲咩嘅。我就係希望可以學識點樣對住你笑。我係咪好蠢啊？連呢啲嘢都要學。邊係你蠢啫？係媽咪唔啱先真。媽咪連你笑都要你自己學。咁如果第時我有啲咩唔識，可唔可以問你㗎？梗係可以啦。不過驚到時我自己都唔識點教你啊。唔緊要㗎，如果你都唔識嘅話，我哋一齊睇書啊，一齊睇到識為止咯。我就希望可以快啲明白晒我唔明嗰啲嘢，同埋可以開開心心咁樣叫聲你做媽媽。做咩啊？你又想喊啊？
人唔係一定唔開心先喊噶，話唔定開心都會喊咧，感動又會喊，仲有擔心都會喊噶。等陣先啊，咁多樣點樣分噶？點分啊？譬如話，開心嘅喊通常都冇聲嘅，好似今日咁樣啦。我好擔心你，咁我去揾你。走。啊，我認得你啦！你就係魔星出世嗰晚叫曾祖。你唔好岔開話題。依家我啲人客走晒，條數係咪你俾先 ？OK。我哋今次嚟係想攞翻樣嘢。乜嘢？問下呢個光頭仔係咪有啲嘢屬於我哋嘅？快啲交翻出嚟！你哋又想將我仔點樣啊？你個仔？咁佢咪魔星？哇！食咩奶粉打得咁快啊？唔使理佢，快啲交翻啲嘢出嚟！係要俾你嘅，早已經俾咗，而家都唔俾嘅，你打死我都唔會俾你噶。好，咁我就要你死。唔使擔心噶，佢哋嗰啲嘢好易學啫嘛。既然係曾祖嘅嘢，就叫曾祖嚟同我攞。喂，你咪以為你識得曾祖，我哋會驚你喎？入得嚟我間吧，就要遵守我規矩。你哋冇資格同我講，翻去叫曾祖嚟揾我。好，你咁想見曾祖嘅，我即管同你傳達一聲。走。你落，攞出嚟。佢哋要殺佢，我先至救佢㗎咋。咩嚟㗎？係一種龍，叫做雙雙。據聞呢種龍係專保護啲奇珍異寶。奇珍異寶？李樂，究竟知唔知係乜嘢嚟㗎？我問過，佢都話唔知。值得曾祖咁緊張嘅，唔係好多嘢啫。係咪即係上次救過我哋嗰個啊？李樂啊，乖啦，不如俾翻人哋啦。唔得噶，佢哋搞成係咁樣，俾翻佢哋一定冇命噶。叮當 Auntie 啊，可唔可以諗個辦法啊？